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神秘易說，我係神婆 Ella。今集就會同大家講福德宮嘅運程。上一集講福德宮運程應該係2年前啦。咁當時提到就係見到好遠嘅地方就好大煙啦，咁啊應該係西方國家就會比較亂啦咁。而今年我見到嘅情況呢，就係我哋呢一頭啦，即係亞洲附近嘅地方啦。咁就係大煙嘅。咁大煙之餘呢，就係空氣之中呢有一啲閃粉嘅嘢啊，即係有啲閃閃發光啊。嗰一啲就應該係火光嚟嘅。咁推測嘅話，就可能會有附近呢就有火山爆發而影響到我哋，即係影響個範圍都幾大。咁你話火山嘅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啦。咁最近嘅中國啦、馬來西亞好似有啊，同埋日本啊咁呢啲呢。咁雖然你話好似好遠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嘅影響都會影響到嘅，因為嗰啲火山灰啊嗰啲啊嘛，咁啊可能會地震啊，影響到海嘯啊，諸如嗰啲影響到啦。總之就對我哋有少少影響。另外嘅話咧，就見到福德宮裏邊啦，咁就福德宮裏邊咧個問題咧嗱，其實我唔係想引你恐慌，咁大家唔好驚先，因為以前講過一啲米缸變鹽水嘅問題啫嘛，引起咗好大迴響啦。咁其實又唔使驚嘅。而今次我所講嘅話，亦都係個米缸係有少少轉變。咁但係首先係講呢個轉變嘅，大家想做嘅嘢，即係做唔到好多，冇辦法扭轉佢，因為已經係唔係你個人嘅問題啊，而係一個整體嘅環境世界嘅問題而影響到嘅。咁我見到咩呢？見到個米缸下低出現咗一啲污泥啦，有少少裂痕啊。咁呢樣嘢呢，就會影響大家嘅財運啦。而呢個財運就係咪你嘅積蓄呢？咁你唯一轉變嘅話，就係你可以擺多啲錢喺屋企啦。但係有啲錢唔係喺你嗰度，擺咗喺第二度噶嘛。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係邊啲啦。咁就係嗰啲係攞唔到嘅，但係都係你嘅錢嘅。咁嗰啲錢呢，就問題比較大啲啦。咁但係可能會得返個數字啊咁咯。咁所以大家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因為呢方面個米缸爛呢，我見到外國嘅客呢，佢哋都有啲問題，但係唔係咁嚴重嘅。咁所以就話呢個係金融體系嘅轉變，唔係大家各方面自己，譬如話咧買股票啊追嗰啲唔關事嘅。不過建議今年就真係唔好咁進取啦，因為係比較差㗎，真係。另外要留意到就係我舊年啊文字上就話啲福德宮嗰度升咗一級啦，好多人會跌倒啊，即係會 PK 啊咁。而今年嘅話係比較多人呢個福德宮呢係凹陷咗一層嘅，咁同埋個牆呢有少少枯乾嘅感覺。咁呢啲點解呢？咁首先就係凹陷咗嘅話，大家要注意骨方面嘅問題。今年嘅骨嗰方面會比較問題大啲。嗱，要注意啊，牙都屬於係骨嗰方面㗎，所以牙都有機會有問題嘅。咁另外呢，就係間屋個牆呢就枯乾咗，咁比較乾啲咧。呢個係皮膚嘅問題，所以大家都要注意皮膚方面啦，尤其是濕疹嗰啲呢，可能會爆得更加嚴重。咁啊，主要呢兩樣嘢啦，同埋都係好大煙嘅，整體環境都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建議大家都係留多啲錢啦，唔好咁進取咯。基本上宜靜不能動啊，即係盡量有啲嘢都係唔好喐啦。今集就係咁多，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